Hello， 大家好，多謝大家再次 加入嚟我呢個 channel。今日我就再次請到我嘅朋友 Carrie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今日講咩 topic 咧 ，Carrie？今日我哋繼續延續阿 Candice 之前有一個 video 咧，就係講緊女性點解成日都遇到個男人初頭對佢好好，跟住對佢越嚟越差，一路都揾唔到個 stable 嘅人咧。咁呢件事都好神奇嘅。咁我就將呢段 video share 咗俾我個朋友。佢就答我點解阿 Candice 好似講緊我咁嘅？重點係我唔識佢個朋友。係啦，阿 Candice 澄清，我唔係講佢咁係啊，我唔緊要。咁即係話其實呢一個發生嘅事情係喺好多女性身上都有發生嘅。咁我就同 Candice 講其實你講咗最簡單一個解決方法就係你要點諗住你想要個咩人，嗰個人就會出現。呢一個係一個第一步，亦都係最簡單。其實更加深層次嘅嘢係需要做。咁但係做嘅嘢咧，唔係對外，係對內。我哋首先要自我修身、自我增值，先至可以吸引到一個你想要嘅人。係啦，嗱，又好簡單啦。你想要咩人？首先你將自己變成咗嗰個人先，咁你先至會有一個相同 energy 吸引力法則，就係你要有一個吸引相同嘅能量嘅人埋你身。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嘢。咁我哋兩個咧就唔係空口講白話啦，好明顯咁出嚟講嘢係咪？係呢個好緊要，一定要吸。咁我自己同阿 Candice 都經歷咗唔同嘅階段嘅感情問題啦。咁而家我同佢都叫有一個好 stable 嘅 partner 啦，係啦。咁我就想分享下我自己嘅成長先。首先我亦都係經歷一模一樣嘅事情，就係遇極啲人初頭都好好㗎，好 intimate 㗎，但係跟住就越嚟越疏遠，越嚟越大家就越嚟越行越遠。咁點解自己都唔開心？好啦，痛定思痛啦，算我唔要字，我唔要男人啦。嗰一刻我就同自己講，解決我自己先，我去揾翻我自己先。問咩叫揾翻我自己？就係我去學嘢。我首先去做運動啦，做運動唔係淨係就咁為咗瘦，我係要了解每一個運動對自己有咩幫助，每一個肌肉會點樣練，去揾一個 trainer，即係去好認真去對待呢件事，去學一樣嘢。跟住不斷睇書啦，我由嗰陣時應該係喺嗰陣時開始睇塔羅牌嘅。我唔係去問人塔羅牌點睇，我係學點睇塔羅牌。另外就開始接觸唔同嘅人，去了解佢哋背後嘅故仔，喺佢哋身上去反映出原來自己有咩不足，點樣去進步。咁當呢件事完成咗，一路繼續去進步嘅時候，我就發現我身邊已經有不同嘅變化啦。識嘅朋友，佢哋係俾到好多 insight 嚟嘅，好多智慧嘅對話，唔係繼續係咁膚淺啊！買咩衫啊，買咩名牌，去旅行咪就咁吃喝玩樂。我深度行，我點樣去了解人哋文化，即係會識咗呢啲人，然之後慢慢去識到我而家呢個男朋友。咁我覺得係真係自我修身嘅過程，就會去遇到一個你想要嘅人。咁呢個係我自己嘅發現咯。當時其實我最記得 Carrie 都有同我講就係話，其實你啲男朋友咧一個接一個，你有冇諗自己係想要啲咩嘅咧？我最記得當時係咁同我講。如果大家睇翻我之前同你哋講愛情嗰段片咧，我都有同大家提議過，就係話你要將嗰個人你要啲乜 list 咗去，然後排 ranking。其實呢一個 idea 咧都係 come from Carrie 嘅。多謝你聽話。係啦，我都 take 咗佢 advice 啦。咁我的而且確覺得有一樣嘢嘅係寧缺勿濫。咁如果嗰個人根本就唔啱你，其實你都係嘥時間嘅，同埋嘥精力咯。即係你會好傷心，佢又離開，又要時間去適應一個人。跟住落嚟點樣成功咧？當時其實 take 咗阿 Carrie 嘅 advice 都係同佢一樣啦。我當時就會有學唱歌，有學書法，亦都去做瑜伽，排到密麻麻啦，好忙啊！真係嗰陣時就覺得自己提升咗自己嘅 energy 咯，提升下氣質先，因為學書法個人都慢啲嘅咁樣，而自己亦都會覺得當時個狀態係好好嘅。係啦，你自己狀態越好，你遇到個對方嘅狀態都會越嚟越好。嗱，呢件事未必係金錢嘅，佢未必係一個有錢佬。但係 at least 佢係一個好人，呢個係好緊要嘅。人嘅本質係比金錢更加重要，因為佢對你好一時，有錢俾錢你用，唔代表佢對你好。呢個係好多女性有少少誤解嘅。當然追求物質係冇錯，但係唔係一個最即係淨係得呢個元素就代表佢對你好咯。咁呢一個係最基本，你要改變你自己嘅心態先，你要修身修心，係啦，你先可以揾到一個啱嘅人。上一次我條片關於金錢都有提過。
其實自我價值提升其實喺各方面都好重要。冇錯，如果你提升咗自己嘅價值咧，對方睇你感受到你嘅價值都唔同，變咗對方都係一個好有價值嘅人。我 conclude 咗就係話，我哋要自己 uplift 咗自己，自我嘅價值提升，保持自己最佳狀態。呢個係好緊要啊！最老土嗰句啦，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嘅。冇錯。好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講下深層啲點樣去做到自我價值提升。好，我哋下一次翻嚟再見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啲片，請大家都俾 like，多謝大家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覺得呢段片對身邊嘅朋友都有幫助，都可以 share 俾佢哋㗎。OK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